第一本同 MCCM 合作嘅書應該係 Shock 7啊，係一本繪本嚟嘅。嗰陣時亦都係第一次認識 Mary 咯。呼一個做陶瓷 artist 嘅朋友介紹，咁Mary 上我 office，跟住俾咗個故事我睇，問我有冇興趣。咁嗰時其實我自己開公司咧，主要做啲所謂 graphic design communication 廣告嗰類嘢咯。咁有人揾我畫繪本我覺得都幾有興趣啊！同埋點解 Mary 個朋友會介紹 Mary 揾我咧，都唔多唔少，因為嗰陣時咧，我都做幾多文化活動嘅宣傳㗎。咁嗰時咧，好似係先幫藝穗會 Fringe Club 咁做咗一個表演嘅單張咁嗰陣時咧，我就深刻覺得做嗰啲另類啲嘅表演嘅單張可以唔用我平時做 commercial design 嘅嗰啲風格，咁我就用 acrylic 畫咗張畫，類似係啲少少戲仿一啲街招傳統街招嗰啲畫法，咁畫咗一張畫講一啲混雜身份嘅議題嘅嘢。咁嗰陣時應該係 Mary 見到嗰張單張，覺得呢個 designer 啲畫風都幾得意喎，咁叫我試下。咁一試咗就 OK 啦，佢哋就中意。咁開始我做同 Mary 第一次合作，亦都係我第一本嘅繪本咯。我做完Shock 7繪本之後咧，都有間歇同Mary 合作做唔同嘅 book design 嘅。咁另一本值得提就係 Suitcase House 啦，2004年 OK， 2004年。咁因為我依啲時間點咧，方便我諗我當時其實點解會咁樣做？譬如我想講啦，其實我差唔多係2000年開始咧，就涉獵做一啲 product design 嘅嘢。咁因為咁樣咧，我就開始對啲 material 咧會比較敏感，亦都對一個所謂一個 form 一件 object 嘅物質性比較敏感咯。咁所以嗰時 Mary 揾我做 Suitcase House 嗰陣時做呢個 job 咧，咁我就睇咗Gary 張嘅嗰個 project 之後咧，就諗咗，我覺得嗰個書嗰個外形咧係好重要，因為佢嗰個 design 有趣嘅地方就係佢比起其他嘅 architect 咧，佢個 space 咧係好空嘅，裏邊係一個好似完全就係一個 box 咁樣，然之後攞啲嘢出嚟就 transform 做睡房浴室咁樣噶嘛。所以我覺得嗰個 box 嗰個概念咧係好重要咯，對一個 project。咁我就所以咧從嗰個書嗰個外形出發去諗，就諗一個好似一個好嗰個 cube 嗰個立體嘅形狀好 strong 嘅一個 form 咯。咁跟住 Gary 張另一個有特點，佢點解要做一啲咁嘅 space 咧？佢經常強調係因為香港嗰個空間感孕育咗出嚟嘅，因為香港嘅空間好細，經常要靈活去用嗰個 space 啦。咁所以咧個物料上咧，我就想用一啲比較我哋香港人會有親切感嘅物料，譬如個書咧就用咗一張雞皮紙，就做咗嗰個物料個書封面。但係因為雞皮紙如果做個封面咧，又好似太過草根得滯，同Gary 張嗰個風格有少少雖然你都好 minimal 啦，佢有少少中意啲物料，有時啲塑膠或者係一啲 metallic 啦，有一種好簡潔嘅一種效果啦。咁我就所以覺得要加翻一個透明嘅橙色膠套套住佢。咁我係基本上係有咗呢個 book form， 然之後再設計個書裏邊嗰個 contents 嘅。咁可以話係因為當時我對 object design 嘅一個興趣或者敏感度啦，而影響嗰個 book design 嘅手法咯。咁至於另外你提一本就係
熊仔叔叔嗰本已經係10幾年之後咯。咁啊，如果比較嗰本我都係你見到你摸上手，可能你記得嘅都係嗰個 book form 啦。拎上手有一個綠色嘅好腍好輕嘅膠，然之後本書咧最後我覺得有趣，我都成功達到咧，就係你睇落好似好厚，拎上點解咁輕嘅咁樣？咁呢個係我想嗰個觸感或者嗰種同本書第一個感覺係想有一個 surprise， 同埋而嗰個 surprise 咧重要嗰點就係好輕，而我覺得輕呢樣嘢咧已經足夠交代兒童詩嘅一個信息喺度咯。雖然裏邊亦都有啲 illustration 啦，但係我想因為佢個重點係嗰啲詩啊嘛，我都想有節制地咧用嗰啲 illustration 去配合啲童詩，但係我又想傳遞呢個童詩嘅感受嘅時候咧，我就想用個物料去達到呢一個 experience， 留低俾嗰個 reader 咯。所以我就花咗啲心思諗咗好耐，就係覺得用一個橡膠咧個好處就係可以有個厚度啊，令到本書咧變好似厚咗。咁你厚嘅時候咧，就會期望本書有翻上下重量嘛。但係拎上手嘅時候咧又好輕，我就想產生一個咁樣嘅經驗上嘅 surprise 咯。呢個你亦都可以話係從一個 object 嘅角度去諗嗰本書先出發嘅咯。咁亦都可以有咁嘅解釋嘅，因為嗰啲小朋友戰地嗰啲觸感咧，其實就係通過嗰個物料傳遞出嚟咯，令到你 associate 一啲小朋友嘅生活情景咯。但係我會覺得呢個所謂 symbolic meaning 反而會次要啲，重要啲係嗰個 sensory experience 嗰個 feeling 緊要啲。我自己覺得對我嚟講個選擇。嗰個 product design 或者 object design 咧，對我喺 book design 嘅影響好大，亦都可能係分野我同其他所謂專做 book design 嘅設計師有啲唔同。我會多啲重視或者欣賞書咧，俾我哋帶俾我哋嘅經驗。因為一方面其實我已經做咗好耐 visual communication 啦，咁我會自己一方面覺得本書裏邊嘅排版啊、封面咧，對我嚟講係駕輕就熟，我覺得唔會有啲咩大嘅帶來好重要嘅改變。但係咧，我覺得書嗰個經驗咧係有好多變化或者好多有趣嘅探索㗎。除咗最簡單去理解就係個紙質感揸上手係點樣咯。咁另外你點樣掀開本書，其實你都可以選擇㗎嘛。即係譬如又轉舉 Suitcase House， 佢有個書套，外邊係膠嘅，你要拉開嗰個膠套就見到一個牛皮紙。咁呢個咪有經驗咯。你係要拉開一樣嘢，而見到個 contrast， 有個神秘感喺度。咁呢個就咪用一個 concept， 即係個 object 嘅角度，或者用經驗嘅角度去諗嗰個 design 咯。另外頭先所講嗰個熊仔叔叔嗰本書咁樣，一方面拎上嚟嘅時候有一個重量上嘅 surprise， 你會唔會想像當個人有個重嘅 surprise 嘅時候，佢會好好奇點樣掀嗰本書咧？咁啊令到佢個動作有咗一個樂趣喺度咯。去玩呢個書或者睇呢個書嘅時候，咪有一種好似 toys 玩具嘅親切感喺度咯。咁呢個就係我覺得用一個 object 嘅角度去 design 書嘅時候，嗰種對我嚟講最 exciting， 同埋我覺得現代人仲需要有一個 physical book form 嘅好大嘅特性喺度咯。如果唔係，咪個個睇文字，我咪變晒 ebook 咯。係無可能，因為我兩個好重要嘅設計師，一個就係袁哉就負責成個 concept 同埋 branding 嘅。另一個咧就叫做4個字，都係噏唔出。佢係即係個 product designer 嚟嘅。佢有一個概念咧，就係
類似叫做low thinking， 又或者係你唔思考嘅設計。嗰意思就係譬如一些，如果你入門口見到呢度有個桶，你當時有把遮，你唔一定會擺落去啊？你唔需要 signage 㗎嘛？又或者你呢度見到一張台，如果張台個邊係咁樣少少彎嘅，你擺啲嘢會擺入啲啊？即係其實你嗰個 object 每一個 form 嘅細節咧，其實好似自然就會 talk to 嗰個人嘅 behaviour 去 respond， 基本上你唔使諗嘅嚇。咁頭先所講就係譬如個書其實一個 object 嚟㗎嘛。你任何一件細節咧，你即時就會令到嗰個人去點樣決定，去點樣揀本書，點樣攞本書。而你嗰個人攞本書，拎住本書，擺本書落個書架，或者擺落個袋嘅時，所有啲行為咧，其實會留低一啲記憶或者佢個感覺咯。呢啲就係去翻頭先所講，其實每一個 design 你都係可以傳達情感嘅咯 ，emotional expression。我最唔中意嗰啲書咧，就係整到鬼咁厚，鬼咁大，就覺得好似好 grand 咁樣樣。但係咧，佢咁厚咁大嘅時候咧，佢完全好似 ignore 咗人哋嗰種個 user 嘅感受啊！好多書就係咁樣樣咯，增加你個霸氣就俾到喺咁厚，你擺書架又唔方便，又貴又嘥紙。呢啲就係一個設計師喺無意識之下犯嘅，你叫佢錯誤又好啦，因為佢根本冇考慮嗰個 user 傳遞任何嘅感覺，佢只係想表達自己嘅一種宣泄啊，甚至係我覺得即係覺得做書就係一種地位嚟嘅你介紹機場好，介紹咩咧？做一本書咧就係作為一個地位 endorsement， 所以咧你就要有一個咁樣嘅輝煌嘅包裝。即係為咗要達到咁樣嘅裝潢，咁樣嘅排場，根本完全唔考慮個 reader 嘅。咁你呢啲係咪叫 design？ 當然佢都係因為 serve 嗰個 client 咯，但係個 client 同埋佢就本身係一種過時嘅價值觀，完全唔明白而家嘅人嘅生活經驗係點樣樣㗎。呢個就係頭先所講，我去完歐洲或者係即係經過反思之後，其實 design 或者設計行業仲應該點樣做，仲應該點走咧？就係要反一個角度去諗，究竟圍住你嗰件 work 周邊嘅生活行為係咩回事咯 ？experience 嗰個，而唔係就係你嗰嚿嘢咯。咁上一代或者係老派嘅設計師，頭先所講咧，就係有一種覺得係自己係藝術家咁樣啦，佢就要自己一個 form 出嚟擺張台，就欣賞一本書啦，即係用咁嘅角度去設計一個書咯。呢個係我好唔認同啊！我覺得係希望即係將來新一代咧會分得清楚咯。如果唔係有時個歷史或者個發展走翻轉頭咯。咁我開始對 organic 有興趣就係點解有一種農業法佢聲稱會對環境好，但係同一時間咧，我哋大部分嘅農業其實係被否定，應該其實對環境唔好，但係反而係主流嘅喎。咁我覺得少似而家我哋個社會咯。咁我就想去學 organic farming，咁我就開始明白好多嘢咯。即係譬如你去 organic farming 咧，去做有機耕種嘅人咧。我諗絕大部分咧，其實佢係 value， 佢想去嗰個 practice 咧係對個環境好。次要咧先至係做一件所謂冇毒嘅蔬果咩出嚟。當消費者其實可能 buy organic 就係覺得佢講嘅嘢冇毒咯。但係如果其實先進啲嘅消費者咧，其實係 buy 呢樣嘢咧，因為呢樣嘢咧係令到佢後邊嗰個環境咧對我哋地球好嘅。呢
呢個諗法咪其實少少頭先我講你 design 一樣嘢嘅時候咧，如果我哋能夠諗佢嗰樣嘢周邊嗰啲嘢嘅時候咧，你個視野就會闊好多啦。其實環保唔係咁簡單咯，環保你係要睇晒好多配套噶嘛。咁所以你明白嗰啲配套嘅時候咧，其實我哋一定要明白環境咯。但係我哋唔明白晒咁多，即係全世界去到南極、北極、加拿大，最好我哋從我哋自身嘅環境出發先 localization。我知道香港其實有啲咩資源嘅，香港有啲咩人，香港有冇啲咩社群。如果我哋諗一啲方案係令到一啲資源、呢啲人嘅需要、呢啲我哋最近嘅嘢可以 connect 埋一齊，咁啊其實應該係最環保咯，最 sustainable咯。咁呢個係一個大原則咯。咁去到話拉翻去，唔好拉到咁遠，天咁遠，去翻出版咁樣樣。如果我哋只係針對住嗰本排版設計，而俾佢一個叫做出版獎，咁當然可以啦。但係如果其實個設計可以諗埋，其實點解要有本書咧？本書對呢個社會有咩 impact 咧？我而家會咁樣睇啦，反而。即係譬如你話仲有點解仲要做書咧？都有 e-book 啦，係咪？但係譬如我舉例好簡單例子，我去每一個地方旅行咧，我一定行嘅地方係咩咧？書店。如果冇書邊有書店咧？點解會行書店咧？我都問自己，唔知點解去到每個地方我行書店我就會自在，我會覺得我會容易啲明白嗰個地方咯。雖然書可能只係局部嘅對呢個世界嘅理解，但係書包含咗我哋對一個地方或者對一個社會嘅想像或者係理想。咁通過即係等於我同你傾偈啫嘛。你嘅理想、你嘅想像，我程度上係我了解你，或者我容易啲去 picture 你係一個咩人。你冇呢啲我點樣同你交往咧？咁如果冇書店，我哋點樣同一個地方交往咧？甚至有陣時我睇書店，我中意睇過去苗詩吟添，因為可能苗詩吟有時都好官方嘅 content。但係書店永遠係嗰個社會佢哋閲讀緊嘅內容咯。咁所以我哋做書嘅時候，其實我諗緊個書可以變成書店喎，個書店會變成一個社群喎。佢咁樣去諗嗰個書咯，但係點樣去諗咧？唔單單係諗嗰本書啦。譬如我就拉翻去最初嗰個話題 SOC 7。SOC 7咧，另外我對我一個 inspiring 咧，就係書咧係比起做廣告咧有一個長啲嘅壽命嘅。好多繪本咧，佢可能賣一版就完咗咧。但係 SOC 7咧係其中 MCCM 咧可以再 reprint 嘅。其實嗰個功勞咧唔單單係喺我攞獎度嗰度好少嘅，最大嘅功勞係嗰個作者Pauline 咧，佢之後咧成日攞本書去做一啲讀書會，去啲 NGO 群體裏邊咧講呢個故事。啲人聽完咧，或者啲組織咧就同佢再買一啲呢啲嘅書，然之後再 distribute 出去。即係話咧，你做咗一本書就好似你做咗部杯咁樣樣，個杯可能會人哋用30年喎。你做一本書，個作者可以揸住本書，佢一世揸住去做佢講故事喎。咁變咗嗰個 object 嗰個 life 係可以延長咗好多咯。又或者嗰啲人可以揸住本書喺個書店嗰度講，就營咗一班人嚟喺度有一個 sharing。所以嗰個 object 嗰個 meaning 啦，或者個 impact 咧。你話究竟嗰個 designer 可唔可以預計得到咧？又或者個 designer 點樣 design 令到佢嗰個 impact 或者 ripple effect 越嚟越大咧？係我諗我哋做設計師或者出版嘅人最重要思考嘅嘢咯。